係啊，我收咯，點俾張凳你坐啊？俾佢坐下咯，你又唔識做人，係咪啊？因為我收工我都要俾佢坐，係咪先？你又唔好咁啊嘛，你咪收工俾佢跑下咯，你咪俾佢遲10分鐘收都得㗎啦，你又唔識做人。僆仔，我夠精，你又牙擦擦埋你收工。係咪啊？是啊，不一樣啊，不啊，他我那樣好酷啊，落嘢喎，你個單你擺喺度，佢又坐你啊，俾佢坐啦。佢咪去你屋企攞啫嘛，你都唔識做